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到我哋教你分享多3招俾大家，呢3招可以令到對方更加對你知道你對佢有個心動嘅。係啦，呢3招係啲咩咧？第一招就係眼神三角化，你可以先望佢由左邊隻眼望到佢右邊，跟住再望佢嘴唇，慢慢咁樣開始輕輕微笑。你知唔知呢個咧係可以好令佢心動嘅？第2招就係呢個鏡像嘅，用一個反影嘅鏡像嘅方法去令到對方知道你係對佢有一個意思嘅，係點樣咧？譬如好似佢飲緊杯水嘅時候，你亦都仲同佢做一個同樣嘅動作，而令到好似亦都飲住杯水咁樣同佢一樣，亦都發出嗰個微笑，令到對方知道你對佢係有意思嘅。而第3種就係令到身體接觸，係啦，你可以刻意無意之間咧同佢有少少挨近嘅，掂下手臂啊，或者掂下膊頭咧，令佢又望下佢喎。係啊，有啲親切嘅接觸咧，都令佢好心動嘅喎。咁我哋今日分享呢3招俾大家啦，咁大家記住有啲咩留言俾我，亦都繼續關注我哋啦。OK。